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豉油黃鮮魷。洗魷魚，之後攞油先燜嘅。料嘅隻啱擺落水嗰度，挖佢出嚟，擺落水嗰度挖佢出嚟，挖咗出嚟感覺到挖咗粒核出嚟就得啦。就咁挖咗佢出嚟就得啦。我而家刮乾淨佢，平乾水佢。有心機就刮乾淨啲，我就冇乜心機。我一路攞水肥住佢，令到佢啲肉質更加爽，好食啲。一腳趾甲刮落去，佢就已經甩嘅。咪就係咁。啲水沖住佢好容易甩，唔係太辣。而家洗乾淨佢，洗乾淨佢，平乾水先。咁啊，洗乾淨啦，已經洗乾淨。而家等佢停乾啲水佢先，唔使得佢應該咁多水。呢度燒紅個鑊先，打返細個火，沖爆香啲蒜。我預備好嘅2匙羹老抽，3匙羹糖。少少粗鹽，調一調味，即係鹹啲就自己落多啲鹽得啦。爆香啲蒜肉，爆香，聞到啲蒜香嘅味出嚟。我哋又落呢個啦，我唔切就直接落，開返大個火去。撩一撩勻佢。半殼紹興酒，預備好嘅黑糖同埋老抽，又加咗一細匙嘅鹽，粗鹽攞落。魷魚始終佢會出水嘅，唔使加水。開大個火一路煮，唔切啦，我哋中意大個，就得成個食。試一試味，佢嘅
鹹味甜味適中嘅話就滾佢嘅啦，就食得啦。上碟而家未得閒，而家要我去收縮咗去清下，明白睇睇。佢曲起，但係嗰啲水生噶嘛，咁要滾透。係滾起就食咯。如果你都係好似我咁中意食生薑絲、生葱，你都可以另外加上碟，更加滋味啊！但係唔好忘記用啲食水沖乾淨佢先擺上碟啊！如果喜歡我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 我，幫我分享，訂閱我貓貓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了解更多食物營養值同埋歷史，睇影片頁下嘅鏈接，希望你都更了解每樣食材嘅重要性啊！